room tour 啊！早知做啲嘢。點樣做？啊，冇早知啊！影過好多民宿同埋酒店俾大家睇啦。自己間屋咧，一直覺得佢會一直都喺度，所以冇特別諗住記錄低佢。但係結果，大家有啲相就多啲影，有啲片就多啲拍。唔知幾時係最後一次，珍惜而家所有嘅嘢。我覺得我哋個單位都算唔係好嚴重啊，啲櫃都仲喺度，都帶大家行一圈。咁呢度一入嚟門口啦，呢度就係鞋櫃嚟嘅。呢個廚房嗰時我做開放式，本身啲櫃咧係藍色嘅，係啦，而家就唔係好睇得出啦。咁呢個係雪櫃啦，雪櫃而家就咁樣樣啦，開唔到，佢成嚿膠融埋咗一齊。呢個曾經係個洗碗機、星盤、抽油煙機，雜物一堆衫喺度。之前咧怕啲衫潮，所以買咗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。我哋嚿金就收埋咗喺度，所以最後係攞得返。哦，我諗呢個曾經係一堂梯嚟嘅，係啦，都燒融咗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個廳啦，電視機、電視櫃。其實個電視櫃係 OK 啊，保護咗好多嘢。我哋啲相係冇燒到，好勁。咁呢邊呢，就已經係乜都冇晒啦，好明顯見到啲彈弓係床嚟嘅，好靚噶。曾經望住出面啲樹綠油油，咁啊當然冇人哋嗰啲高層海景咁靚啦。呢邊就係嗰陣時外牆維修要拆咗，我哋3部冷氣拆出嚟擺咗喺廳。係啦，佢冇機會裝翻上去啦。依家呢個係 sofa， 都唔太睇得出啦。咁呢個我哋嗰陣時係做書房嘅，都係有窗啦。呢邊就係2個衣櫃，衫燒晒㗎啦。但好嘢喎，有啲玩具又冇嘢啊！啲公仔就污糟晒啦。原先呢個係一個好靚嘅粉紅色燈，淺粉色，勁淺勁淺。其實都係啲櫃門啫，佢入面啲嘢係完整嘅，黐線，最多係少少污糟。啊，果然呢個防火嘅層板係有啲用。咁書房對面就係洗手間啦，門都燒穿埋啦。嗰個係鏡嚟嘅，呢個係馬桶。假天花都冇晒啦。咁呢個新安心同五仔嗰個玩具房係仲努力緊。唔係佢有啲咧，係呢啲箱咧燒到溶晒，開唔到。佢爆開佢。OK， 好。有啲撬開。好，係啊，佢哋都有俾到啲工具，啲鏟啊、手套啊、頭盔啊、口罩都有提供嘅。我係真係哦，戰損版。你真係開唔到。小心啊！小心。OK， 成功爆開。救得翻。係，其實都救翻好多嘢。我哋話唔使執下有幾袋。因為好多係個外殼救咗入邊啲嘢咯。係啊，五拆袋嘅好處。我俾大家睇下我執翻啲咩。我執翻啲公仔，啲芭比，五拆盒嘅好處。估唔到救得翻，都幾多嘢救得翻。喺泰國買嘅，冇事啊，淨係個袋污糟咋。我哋呢個單位今次係第2次上嚟，第一次 OK 仔，不過我哋上咗嚟執咗一次。今次係特別 case，俾我哋上嚟有3個鐘時間。嗰時喺度裝修連埋啲家電家具到46萬左右，冇晒啦，滴晒汗啊！佢呢啲盒咧，你睇燒到。係喎。要兩個荷包喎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
邊嗰啲全部冇事啊，恭喜你！我其實比我想象中執翻好多嘢。哦，好靚啊！好靚，廢墟而家係啲。啊，係。我見到嗰個應該係 Keroro。拜拜啦！哇，成隻恐龍竟然冇事啊！冇事啊！平時驚 set 啲嘢包到冇咯。哇！哇！你真係好多玩具。我唔拎㗎啦，我望佢就喺眼。好，咁我幫你影個 close up。我喺度攞佢出嚟嗰陣時啊，佢就係咁樣保護自己。哇！佢咩小毛啊？佢冇可能啲膠有啲都 OK 嘅，都 OK。亞歷中生還嘅 BB 救到佢。嗯。意義上嘅第一個屋企。冇力緊。我突然間諗起咧，今次真係證明到你係雲福縣㗎啦，你入到嚟。我不嬲雲福縣㗎，喺網上啲人亂咁噏住。你真係湊到入嚟。頭先問咗啦咩，同埋我哋呢間都算嚴重，但唔係好嚴重。有啲再嚴重啲咧，就係嗰個冷氣機燒到得翻個框，跟住個梳化嗰啲完全睇唔到係梳化，係咯。燒到啲灰幾厚。今晚見到個地板，嗰個地板冇事啊，咩事都冇。哇哇哇！啊！滴晒水啊！有水出嘅。咩嚟㗎？完整無缺啊！送俾阿威啊可以。好。揾到封情信。啊！好羞恥啊！係你寫俾我嘅情信。我打格。打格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靚㗎呢個。回憶啊嘛。噔噔。有錢買唔返。一路走來跌跌撞撞。我呀！唔講。洛克人啊，成套洛克人啊！哇！燒到黐住咗啊！呢個係雙節棍。冇啊，用咗啦。我曾經嘅健身玩具房，而家變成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呢單嘢真係，我都唔知點講。我又覺得好唏噓，我又覺得好彩執翻條命。我唔識講啦，而家係百般滋味在心頭。OK，大家都要平安幸福，日日開心，係咁，拜拜。